你開始咗未啊？開始咗啦。而家我哋要去送禮物俾小平，一齊行。等陣，錄緊未？錄緊。而家 5C 門口，去到 5D 啦，到 5E 啦。嗱，準備啦！我而家送禮物俾小慈。同呢度講多謝。我停得未啊？真㗎！真係要曬㗎，佢對你咁強。係啊。其實 send 俾你睇。係我自己。好似咧，寫仲未寫完啊！呢度係咩嚟啊？佢都會錄字咯。冇啊，見唔到你啊！你過啊，唔使你。但係其實冇啊，錄緊嘢啊！你使唔使？喂，我唔係淨係得翻好多時間嘅啫喎。你仲有冇嘢要同佢講啊？你同我今晚收埋啦。喂，唔好喐啊！喺單房嗰度講㗎。快啲啦，冇時間啦。好多謝你啦，同埋我知道你叫阿 Yan 嘅，你一定要同我過生日啦，但係冇乜所謂嘅。總之好多謝你，好多謝你。